嘅，一步一步好似落樓梯咁啊。哦，咁嘅原來，我識啦。即叫你咁做啊！佢話。你想我做，我試下得唔得先？如果睇下我啱啱先就得。哎呦！如果我做啱啱啊，我咁啱啱啊，啱啱啊，唔啱啊？咁樣啱啱啊？嚇？咁樣啱啱啊？唔啱，咁樣先係咪啊？係咁樣先啊？係咪一步啊？一步啊嘛？啱啱啊？啱啱啊？如果咁啱啱啊？啱啱啊？如果我咁啱唔啱啊？爬上去啊！哦，咁爬上去咁啊？冇啊冇啊，嗰度走啊走走。哦，一步一步咁嘅原來，咁嘅，哦，啊哈，明白。哇，成功！